同聲同氣 ，Gay Radio.HK。由60年代至今，由地下組織到白色恐怖年代，再走到地面，究竟唔同年代嘅香港同志嘅生活態度係點嘅呢？請留意文可風同志。文可風同志咧，之前做過好多集，都係講一啲同志嘅歷史啊，同志嘅曾經發生過嘅事情啊咁。咁今集咧就係因為有一個聽眾啦，就聽咗我嘅節目就話啊，好想知道以前嘅同志嘅生活係點樣樣嘅咁。咁我幾經辛苦啦，就揾咗兩位嘅朋友啦咁。咁一位咧就叫 Kenny， 一位咧就叫萬祥。咁佢哋咧其實比較係喺我嘅感覺上邊咧，屬於前輩嚟嘅呢兩個都。咁我想呢度介紹下 Kenny 同埋萬祥。咁你兩個打招呼唔該。係好，你好，我係萬祥，我係 Kenny 啊。OK， 我想問一問或者問下萬祥先啦。你第一次接觸同志身份，關於同志或者話關於同志身份嘅事啦，或者接觸同志圈啦，係幾時嘅事？幾多年前？咁我肯定係你前輩啦，我仲有半年就50歲啦嚇。咁咧就第一次接觸咧，我就係比較後知後覺嘅喎。我年輕嘅時候就好純情嘅，返教會嘅，乜嘢都唔識，完全係封閉嘅。咁直至我喺20幾歲做酒店嘅時候咧，咁嗰個同事就係member 嚟嘅。咁佢我人人睇得出我噶啦，睇出我之後慢慢大家襟踎咗之後帶我出嚟，所以我一出嚟咧就跟佢去桑拿噶啦，去嗰啲 Daylight 啊，以前 Daylight 嘅酒吧啊、桑拿啊，唔知覺唔覺得玉德祠嗰啲而家冇咗啦嚇，嗰啲，所以我初接觸就咁嗰陣時我哋27歲，跟佢出嚟嘅27歲，咁27、37、47，咁啊即係踏足20年噶啦。但係咁樣喎，我好羨慕佢，因為我呢個朋友咧，佢18歲就踏出呢個圈子嘅啦，識咗好多朋友，所以我喺同性戀出道之後嘅初期咧，我啲朋友咧就係佢嗰啲朋友，佢嗰啲姊妹啊，佢嗰啲friend 啊咁樣就識佢嗰啲 friend。咁慢慢咧，然後咧經過幾年之後咧，去到36歲咧就開始就即係接觸嗰啲同志組織啦咁樣。所以基本上我哋以前嘅生活咧都係，我諗以前多數人都好似我哋咁嘅啦，打單炮、獨行俠。每一個人咧就多數喺花園啊、沙灘啊。咁如果你係有啲經濟嘅咧，覺得唔介意使啲錢嘅咧，就去嗰啲桑拿，多數都喺嗰度。咁你傾埋嗰啲朋友咧，係完全係冇組織性嘅。大家啲 information 咧，第一大家就好隱蔽啦，唔立亂俾電話人哋啦，唔立亂講真名啦，唔立亂俾你即係做啲連做咩工都唔想講嗱，一係就講大話啊。所以既然大家都唔願意啦，咁啊大家基本上大家係唔問嘅，咁今日見就今日散嘅啦咁樣。咁 Kenny 咧，我就唔會噃，我諗我比你早啲啦，更早啦，你自己大過我嘅，應該我係化石嚟嘅，都係咁，因為咧嗱呢個同志咧就將個化石咁搬翻出嚟喺博物館搬翻出嚟咧，咁我應該我要講啲嘢嘅咁樣。嗰陣時我哋都係冇組織㗎，真係冇㗎，打單炮。咁嗱，而家係叫魚塘，但嗰時我哋叫花園㗎。我聽前輩講咧係遊花園咯，成啲叫遊花園咧咁。佢話原來咧，就算你同大家喺同志裏邊講電話咧，話去花園咧釣魚咧，咁人哋就會即係聽到唔知係講乜嘢，但係佢唔會懷疑你。但係嗰啲魚塘咧，香港唔係咁多個魚塘啊嘛，魚塘釣魚邊有咁多魚塘啊？咁所以咧就會係花園。咁我成日慣咗，我而家你啲人講魚塘咧，我都就係講花園㗎，因為我覺得就係咁啦。咁呢個第一。第二咧，我記得我出嚟嗰時咧，起碼我識得嗰個人，佢帶我出嚟咧。嗰陣時，我覺得佢請我睇嗰套叫做《歡樂滿人間》係西片咩 pop 嗰個乜鬼做㗎？歡樂飄飄處處聞嗰個嗰個女主角做㗎，飄飄處處聞嗰個嗰個女主角做㗎。咁嗰陣時，我記得佢請我睇。咁咧同埋咧嗱，我入得好啦。佢第一次帶咗我去嗰班人嗰度咧，喺嗰度。有個大家姐，所謂大家姐啦好豪啊！即係呢個人，佢打麻雀贏咗60蚊，我最記得呢個印象㗎。喺嗰度瞓㗎，喺度瞓成班瞓咁樣打麻雀。佢贏60蚊，佢第日可以攞翻嗰60蚊出嚟，全部拎晒出嚟請真嘅飲茶。哇！我覺得乜原來我哋圈裏邊有啲咁好嘅人㗎，咁豪係真係，所以佢俾我嘅印象好好。原來個基 circle 係咁好嘅，咁啊嗰一次俾我嘅印象就係咁啦。咁之後咧，其他啲咧就當然好似萬祥講啦，都有啲鬼五馬六啊、蛇蟲鼠蟻啊咁啊躝晒出嚟㗎啦。嗰啲咧就係
每一個人都係有㗎啦。無論邊個世界、邊個社會都係有啲咁嘅嘢嘅。不過我哋縮小咗呢個範圍咧，我哋啲人就覺得顯著啲咁解啫。咁我覺得差唔多啦，係嘛？咁因為當時咧，如果你係釣魚咧就冇嘅，反而桑拿嗰時候未去過喎。而家印象中記得間叫 BA。係咪灣仔？灣仔嗰間 BA 我就我從來冇去過。我去過啦，去咗好多啊！我都去過嗰間。BA 啊，我嗰陣時 BA 啊，我係俾月費㗎。900蚊一個月入去嘅，哇好貴啊！900蚊嗰年代，嗰陣時咁樣嘅，入場費90蚊，90蚊一次喎，係啊，嗰陣時都幾屬於幾貴㗎，90蚊一次。咁咧就係我嗰陣時喺個附近做嘢，佢本來就話啊，如果你唔知900蚊就一個月入去，咁我每次放工咧我就過去嗰邊沖個涼啊，睇下遇到啲乜嘢，所以我就除咗放假唔過香港嗰一日唔去之外咧，我日日喺香港我都會順便去嘅，沖下涼啊，得下咁樣嘅。咁另外我哋講翻我喺15、16歲嘅時候咧，咁就我哋嗰陣時咧啱啱即係青春期啦，就跟人去睇鹹片啦。嗰陣時嗰時冇冇咁多MP 冇啲四仔乜都冇噶嘛，好方便淨係靠睇嗰啲電影色情電影。咁人哋係睇女人，我哋係睇男人啊。咁咧就去到嘅時候咧，我自己都睇啲公寓場就好平嘅，啲嗰啲早場又好平嘅。咁睇下咧，隔離有個男仔摸我之後咁好驚啦咁啊，跟咗佢入廁所，跟咗入廁所咧，哇咁佢即係大家想玩咧。嗰陣時我諗我都係15、16歲嘅啫，嚇到驚到咧走，戲都唔睇啦。所以我覺得我係即係我相信，如果我當時肯留低同呢個人玩完之後，又識埋佢啲朋友咧，可能我早出道啲。但因為我當時咧太細膽啊，太驚啦，戲都唔睇，咁咪驚翻屋企咧仲跳咗成晚咁樣啊！咁另外咧，我又譬如話，比我哋更早一代嗰啲人又點樣咧？我喺4、5年前咧，就幫香港彩虹咧，就即係搞咗一個小組啦。佢當時嘅意思咧就話咧，想搞一啲熟年小組，個名叫喜多郎，咁啊俾啲35歲以上嗰啲同志參加嘅。咁嗰陣時有熱線啦，啲人咧就打電話喺我屋企留電話留之後，我覆翻佢。咁大概組咗10零個人之後咧，就出嚟飲茶見面。咁我個原意咧就係俾啲35歲以上嘅，點知嚟嗰啲咧全部50、60歲嘅啊！咁我就即係我分析翻，可能第一佢哋真係冇途徑嘅，同埋咧嚟到組織咧同你哋格格不入。第二咧，你話明係熟年啊嘛，佢哋希望識啲熟年嘅咁樣，再加上呢一班人咧，可能係啲即係退休人士啦，經濟能力係比較好啲啦，所以後期咧我哋一個月大概初期1個月飲一次茶到啦，咁維持咗2年零到啦，因為我自己本身又忙，其實間斷咁樣兩年咁樣持續。多數呢班人係出席得最穩定嘅，咁呢班人咧就50、60歲，即係大我10年以上啦。咁從佢哋口中咧，佢哋以前又點樣識嘅咧？聽講話咧，以前咧係又係好似一樣散沙咁啦。聽講話以前係香港有個天體會嘅，呢個天體會咧咁咧就係一啲即係新界一啲比較偏僻嘅地方好似係外國人搞嘅。咁咧其中咧有一個叫黎生啦，就同佢個朋友咧係參加過呢個天體會咁參加天體會，咁你無非就想即係睇嘢嘅啫咁樣。咁所以但係我就好有疑問，就冇機會詳細問。即係講呢啲天體會係當時一啲同志巧立名目、借題發揮、移花接木嚟搞啊，因為即係搞咗呢個天體會啊咁樣，抑或係搞咗之後，哇好多同志聞風而至，大家都去即係走埋去咁樣。咁呢個就即係不得而知啦。咁呢個係一樣啦。另外佢哋以前嗰啲人咧，雖然如果經濟能力好啲嘅咧，通常咧都係識咗啲鬼佬啊，講英文啊。咁啲鬼佬多數住半山啊、麥當勞道啊嗰啲咁樣干德道啊，咁啊上去啲叫開 party，跟住咧就聚會啊咁樣咁聚會識咗一班人。咁如果係鬼佬嘅就上去開 party 啦，跟住飲下酒之後咁啊3P、4P、5P、6P、7P 咯喎。嗱呢啲唔係我作㗎，佢哋親口咁樣講㗎。咁另外咧有啲中國人、華人咧聚埋一齊，經濟能力好啲啊，成日有飯局啊咁啊著局啊咁咧就係即係咁樣嚟聯繫嘅。咁所以我記得我當時咧帶呢個小組嘅時候咧，好多人喺呢個小組，有啲小組嘅人咧嚟到相認嘅。你呀，哎呀10幾年冇見你啦咁樣咁然後下次咧阿甲啊帶阿月嚟，阿炳啊帶阿丁嚟，大家哎呀你啊阿司徒關佩英又話乜嘢乜話佢哋好多花名咁樣。咁啊講翻當時嗰個年代，咁但係屬於封閉嘅，咁然後散晒之後咧，咁啊呢個同嗰個來往，嗰個同嗰個來往。
咁再加上講翻佢哋以前即係到底都係經濟能力好啲，你個選擇多啲，係咪識鬼佬啊，有着局啊咁樣？如果唔係咧，我見到好多而家有啲同志咧，即係嚟參加呢個喜多良小組呢個熟齡，有啲係即係老啦、貧病交迫啦，自己住深水埗個租間房嗰啲咁樣啦，冇晒能力，又冇朋友，又冇人照顧佢，其實真係好慘。但係我哋冇乜能力幫到佢，所以我哋搞呢個小組咧，就係話你嚟到。如果識到，我只能夠幫到你咁多，係開一張台，大家坐埋一齊。你有本事識到朋友嘅就係你嘅福氣。如果你撈唔埋嘅咧，就真係冇辦法啦。我哋只能夠幫到呢一度嘅啫咁樣。咁另外咧我其中有一個成員咧，佢又講過，佢話咧佢喺以前個年代已經識得小明紅啦。因為小明紅以前係寫過一個叫做粉紅三角，我唔記得係粉紅三角係一本雜誌一樣書，我唔知啦嚇。咁佢話咧，跟住咧就係嗰陣時咧係非刑事化未出現之前咧，咁周梁淑怡咧就話為咗呢個香港嘅呢個法律改革委員會就做一啲即係非刑事化嘅搜集意見啦。咁要求咧要面對面同啲同志見面對話咁樣。咁由小明紅咧就帶咗5個同志一齊咧就上去就見周梁淑怡。咁我相信呢個係咧係香港嘅同志嗰時仲未有組織嘅，一班即叫幾個朋友咁嘅啫，係有史以來第一次同嗰啲官員同同志對話嘅第一次，我相信係。咁因為咧呢個同志話咧佢呢個同我講翻呢件事嗰個當事人係其中一個啦。咁佢話咧佢而家就已經係56、7歲啦。佢話佢當時只係20幾歲。咁如果推算翻應該30年前㗎啦。咁30年前咧咁亦仲係未有組織，但係小明紅因為寫嘢咧就好多同志咧想千方百計聯絡上去啊，想喺從佢身上咧攞到更多嘅資料。小明紅係嘅，我都認識過小明紅。咁佢都出咗本書係睇過下啦。但係當時唔係咁啊，當時咧好流行就係話星夜報啊、今夜報啊、嗰啲咁嘅報紙咧就有啲咁嘅一個專欄咧係為呢啲嘢㗎。咁我寫同志嘅話明係一個專欄，唔係寫性嘅，交下友啊咁，跟住摸下就摸到咧，原來大家係咁嘅咁。我喺嗰度咧識到班朋友咧，我嗱。海洋公園開幾耐咧？咁我哋第2次去海洋公園就係呢班朋友啦，集合咗佢哋嚟㗎啦。肥陳啊，嗰啲咧咪係嗰度嚟㗎，喺嗰度識翻嚟嘅。咁嗰陣時咧，佢哋都會肥陳屋企咧就喺荃灣嘅。咁咧佢會開 party 啦，咁於是咧就一呼百應啦，咁一紮咁嚟嘅。咁跟住就你嗌我，你嗌B 啊 C 啊，咁佢嗌1、2、3、4，佢夾月餅啲咁，就集埋咧，咁都有幾十人嘅。咁有好多次玩添啊！有一次我記得好大雨咧，就喺佢嗰陣時喺聽講話某人借間屋俾佢喺運動場度開個 party 嘅。咁嗰時有個跳舞嗰陣無線跳舞嘅叫佢阿 D 君咧，佢就跳舞嘅。咁 D 君咧咁真係原來打風喎嗰日，我唔知啊！我哋嗰時 D 君係咪生牙嘅？係啊。咁叫做咩 day fever，Saturday fever，快 day fever，輕跳嗰啲咁舞嘅。咁跳舞咧，咁因為咧油脂啊，太嘈啦，乒乓咧，因為啲人全部翻晒嚟啊嘛，咁就報警啦。報警就差佬上嚟啦，真係啦。阿 D 君真好嘅，叻嘢，行出嚟話：你差佬啲女咧咁。啲女走晒啦，送晒佢翻啊嘛，咁樣做咯咁樣。佢呢個智慧咧，真係香港小姐都不及啊，真係係嘛？佢搞掂咗，擺平咗咁啊，跟住繼續玩啦。繼續玩就唔係玩再咁勁啦，咁咪轉翻啲慢舞咯。慢舞梗係好噶啦，大家係咁磨係咁摸係嘛？咁就嗰陣時咧就好興咧，有呢個 party 咧，我哋都有機會參加過1、2次。通常就好簡陋嘅啫，喺屋企攞塊黑布遮晒。有音樂咁就搞掂啦。嗰陣時係咁識嘅，我都仲未過桑拿。到有桑拿嗰陣時咧，我諗已經係漫長。你用咩幸福過我啦？咁可能我一出到我唔知算幸福又唔幸福，一出到有桑拿去，但我出得太遲。如果我能夠18歲出嚟咧，我不得了。可能18歲出嚟之後咧，可能愛滋病死咗㗎啦，玩得太癲啦，控制唔到自己啊。咁所以都唔。咁又唔係，我覺得而家點解聽到嗱呢個有一個問題好得意嘅，我覺得。譬如有時睇到啲老人家，佢出嚟講嘢，係愛滋基金嗰啲愛滋嗰啲，佢係義工嘅。咁佢話應該就話死咗㗎嘞喎，醫生話佢7年命嘅啫喎。點解佢咁仲喺度嘅咁？嗰陣時我真係冇梗係冇勾佢啦，係嘛？只要佢出去拖力
花園度揾食嘅。咁佢有咗，咁啊唔好講啦，佢有愛滋，咁點解佢又 OK 又得咧，又冇咁緊要咧？咁我就所以而家成日都勉勵啲後輩就話咧，有 HIV 唔係一件天跌落嚟嘅事幹，但問題係咪因為佢哋知道咗之後咧，生活檢點咗，企理啲，樣嘢咧保持翻好嘅？嗱，知有件咁嘅事啦，係咪？咁啊早啲瞓，早起早睡啦，打太極啊、養生啊之類咧，咁啊10幾年見仲喺度嘅，嗰條命咧仲長過 cancer。而家啲 cancer 真係好不幸係嘛，3年又冇，4年冇，馬力咁呢個幾年就冇啦咁，佢仲襟等。咁我覺得咧，愛滋都唔係咁得人驚，但係點解嗰陣時嘅年代嗰啲人咧，反而到而家仲 OK 嘅喎，冇嘢嘅喎？跟住而家啲係咪真係亂得好緊要，係濫交得好緊要咧？嗰時真係冇話識話用安全套啊，冇有呢啲嘢，未聽過呢啲嘢噶嘛？萬祥你覺得？嗱呢個咧我就我哋當時係即係唔識安全套啦，即係冇呢啲嘢啦。但係當時我自己咧就唔係玩得咁深嘅啫嚇，就唔係去到篤嘅。大家係啊嚇，咁啊揸摸摸咁就話一餐㗎啦嚇。我哋我哋真係好一餐，初出道師傅就教我哋㗎啦，好一餐唔好一餐咁樣嚇。咁我想講一講，即係我哋上一代好多個同志都結咗婚啦，係咪啊？咁係咪呢啲人係咪真係咁被逼、咁討厭家庭咧？咁樣，咁我講2個例子啦。第一個就係話佢咧，我喺育德時識得一個男仔，哇！我覺得佢好高大、好靚仔，咁佢就結咗婚嘅。結咗婚之後咧，佢就第一、第二次仲做到，即係同太太做到，但第三次完全做唔到啦，成日都係即係咧係起唔到嘅咁樣。咁甚至乎佢太太咧，即係主動掂佢搞佢都冇反應，推咗佢太太。咁後來咧，個太太就即係嚴重都向奶奶嚟到 complain 個丈夫，即係話個丈夫唔理佢唔掂佢啊咁樣。哇！你話如果向太太即係向奶奶 complain 就好嚴重，即係呢個太太忍無可忍㗎嘞喎咁樣。咁呢個男人都覺得好痛苦，又覺得即係對呢個太太唔住啦咁樣。但係冇辦法喺嗰個時代只能夠咁。但我識過另一個例子咧，就係咧，佢本身好中意家庭，佢又唔抗拒女人，佢只係冇性啫。佢中意同你，尤其是咧，我識得一個咧真實嘅例子咧，就係佢從小係孤兒，所以佢對家庭有好多幻想啊，溫暖嘅家庭啊，有父母啊，有爸爸媽媽兄弟姊妹啊，嗰啲幻想係好。所以佢長大咗之後咧，雖然佢係同志，佢話明自己一定要結婚。咁終於佢而家結咗婚啦，又生咗2個女啦。佢除咗同太太冇性愛之外咧，愛即係愛啊，即係互相關心嗰啲愛咧就好濃嚇。咁家庭裏面咧好溫暖。佢覺得呢樣嘢係佢好想要嘅，係佢細個冇嘅。所以佢嘅家庭裏面咧，佢都係完整嘅，只係冇性愛啫嘛。而家好多夫妻結婚結得耐都唔做愛㗎啦咁樣。所以我覺得係咪每一個人咁抗拒家庭咧？有啲人中意家庭生活嘅人咧，翻去有太太照顧你啊，噓寒問暖啊咁樣。有啲人 enjoy 嘅喎，有自己有仔女啊，係自己係親生骨肉啊咁樣。有啲人 enjoy 嘅喎，只不過係冇咗性嗰樣嘢啫嘛。咁所以我覺得係咪咁抗拒咧？當然啦，我哋而家長大咗之後咧，我哋新一代嘅都話俾啲同志聽，如果你唔係嘅時候咧，就唔好欺騙人哋，唔好犧牲另一個女人嘅幸福但係咧，即係呢啲咧就係當然你話我而家都帶咗俾個幸福俾嗰個女人啦，譬如呢個男人結咗婚，幸福嘅家庭，佢亦為家庭付出好多嘢即係出糧俾晒屋企已經盡晒佢嘅責任啦。只不過性唔性咧，仲要男女夫妻咧都有呢個問題㗎啦咁所以我覺得咧，當時而家我睇翻嗰啲人，佢哋上一代結咗婚嘅，有啲咁樣喎，仔女大咗出身好好，喺藝能界又有名氣。哇！佢又安享晚年喎係啊，周圍飛喎，啱嘅，周圍飛去玩咁去旅行喎。即係實在內心咧問佢咧，佢開唔開心咧？我諗呢句説話咧，佢自己就知。我成日都覺得咧，你可以呃天下間嘅人，呃唔到你自己嘅。咁譬如我個 friend 咁樣，佢係懲教處做咁花名叫監躉咁，你諗下，佢話點解你同我老婆離婚咧？咁佢話唔係啊。夫妻感情淡咗滯咯，咪離婚咯咁。實在佢就唔知係咪，亦都唔會問佢性生活如何咁。
真係縱觀嚟講咧，所有嘅人咧對婚姻生活嚟講咧係得個學嘅啫。我諗冇嘅，雖然佢而家有3個仔女係好，佢而家都話㗎。哎呀，我知我女而家做 tomboy 㗎啦，咁好啊！哎呀，咁我係基啊嘛，咁我梗係知道佢係啦，我唔會壓迫佢㗎。咁我點啊？而家呢個女點樣啊？個女咪拖個女人翻嚟住咯。咁我老婆橫掂中意咯，咁啊三個女人一個墟咯。咁佢個女拖埋個女朋友翻嚟咧，同埋個娘親咧就住一個單位。跟住咧，我呢個監躉咧，佢係2個仔咧，又住一個單位，但佢又同埋佢個同性老婆，即係佢嗰條仔咧，嗰間屋咧就4個男人，其中有2個都係女人嚟嘅，我諗4個男人住咁樣㗎。咁而家聽講話個仔都結咗婚，咁啊即係話咧，唔知做阿爺未咁，最近先同佢聯絡過，咁佢話好啊，老婆就3個，我哋4個咁住咯，咁分開晒住咁樣。咁呢個就好即係好粗略計啦，但係其他啲嘢有啲真係我覺得咧，通常結婚咧，佢結婚之後係好辛苦㗎，自己嘅心裏邊實在嚟講咧係中意男人咧，就唔係中意女人嘅，係嘛？咁到譬如好似我覺得好切身感受到一個死黨幾廿年朋友啦，係嘛？結咗婚又冇仔女，咁又幾辛苦咧咁。咁諗到冇得好諗，咁我成日都話你退休咧，我同你去下泰國啦，咁唔得，老婆鬧，咁我帶埋阿嫂去啦，我哋攞酒灌咗佢啦，咁我瞓咗啦，夜晚同佢落巴咯，咁老婆唔去，甚至買飛睇戲都係㗎，佢要買咧，你買呢邊，我哋買呢邊，即係好驚我哋可能我哋啲機咧就有啲 cam 地啊咁或者係嘛，即係啲女性化啦咁實在我覺得咁為咩啫咁？後來真係忍唔住啦，因為的確係㗎，人嘅心理如果唔平衡咧就好辛苦㗎。肚餓就要食嘢，凍就要着衫，頸渴就飲嘢，一定㗎嘛係嘛？性慾嚟一定要㗎嘛，唔可以話冇㗎嘛。咁於是咧有一次咧就唔理啦，嗱你今日得閒啦，自由身嘛，好拖佢去桑拿，拖咗佢去桑拿，拖咗佢桑拿之後咧，見到佢咧喺個黑房度咧。拖咗條仔入去咧，咁我就好開心，唉，終歸都完成咗一次使命啦咁。咁到後來出咗嚟咧，佢同我一齊坐車，佢落車嗰時咧，佢拍一拍我膊頭，佢話唔該晒你啊 Kenny。呢句説話咧，從來未試過一個人咁用心、咁由衷去講一句説話嘅。我 feel 到佢係真係，因為佢真係揾到。咁我嗱，得閒就去咯，唔好咩咯咁樣。可惜到而家佢都唔係好減，咁啊，我再期望下佢再帶我可以帶佢去再多啲地方咧咁樣，起碼佢揾到佢幾中意嘅嘢。咁你話咧，人哋話世界上原來冇雙性戀㗎，一係同性一係異性就冇雙性嘅，結咗婚咧都係中意男人嘅啫。咁呢個心理咧我就唔知佢哋啦。但問題現代而家呢啲咧，再遲啲咧，大概都40歲嗰個結咗婚啦，我諗而家都係。係啦，40零歲到啦咁呢個咧，佢都係有男朋友嘅，有，不過咧就好亂嘅，即係個男朋友咧抄個衫袋啊，睇嗰啲嘢啊，竟然間知道佢揾隻鴨啊，竟然間係聯絡埋隻鴨啊，嗰隻鴨話冇嘢㗎，有錢咪得咯，我理得你咁多，哇知你啦咁。咁我覺得咧，佢又同我提議就話好驚，佢驚咩咧？驚個仔大個咗之後做基，我哋放心啦。如果佢生個仔，咁個仔佢又驚個仔，一將呢個 lover 咧就認咗佢做契爺，咁去街咪一家4口咯，老婆啦、仔啦、老公啦，跟住情人啦，咁樣去嘅喎，仲跟住買埋間樓咧，話間房話個房隔離咧俾個契爺住㗎，哇！我咁點得㗎咁可能我佢揀咩咧？禮博短週，而家長短而家翻5日啦，係咪？長短週。長週嗰日咧，老婆而家翻工廠啦，咁就佢咧就同個 lover 就波㗎啦，波完咧就洗床單、洗剩，咁樣我覺得好辛苦啫咁樣。但係佢擔心就話點咧？擔心呢個男朋友咧第時會撇甩佢咁樣。咁嗰啲我唔知你點啊，又擔心個仔將來會做基。咁我話你覺得你啲似唔似咧？你覺得咧我都唔知啦。不過咧，我同你做同事咁耐咧。一早我睇到你㗎啦，不過
我唔係你杯茶冇法子啫，係嘛？就呢個就係最新㗎啦，即係最較為清楚啲。佢而家都40幾歲啦，咁呢個最新一代啦。再新啲20幾歲咧，就可能頭先我啱啱坐車落嚟嗰時，見到個上車，咦一望住我，咦好熟啊呢個人，以前見過嘅，可能呢幾年都見過嘅。咁同埋成班即係玩嘅，咦佢望住我，但係隔離咧有個女人嘅，可能係佢個老婆，或者係咩？咁呢個咧就因為而家唔見到佢啦嘛，因為點解而家我哋冇咗魚塘文化，即係去唔到toilet，根本就撞到啲失魂魚，有失魂魚咪冇，少咗好多，少咗好多嘅嘢啦，而家。上天就好鬼公平嘅，硬係總之咧，我哋唔係都唔得嘅。你話唔做機唔係㗎，落不攞就有啲撞埋嚟俾你咧，係一定令到你係嘅咁樣。咁但係冇咗呢啲咧，我哋揾唔到呢啲 member 㗎啦。咁變咗咧，桑拿有啲佢唔中意去桑拿，佢唔中意去㗎。咁變咗咧就少咗啦。同埋而家桑拿咧又開始有啲分類啊，開始老啊劈啊唔俾入啊嗰啲咁樣，開始有啲咁嘅嘢啦。咁所以咧再散即係谷埋咧，我諗而家都除非網上啦，網上可能揾到啲，但嗰啲咧我哋點樣 group 埋佢咧就唔知啦。嗱，應該咁樣講，我覺得即係時代係發展咧，成日都聽人講啦，一代幸福過一代係咪啊？咁所以我諗翻咧，睇翻佢哋當時大家出嚟飲茶咁樣見面嘅時候咧，咁啊大家初頭唔識噶嘛，互相好陌生啊，好戒心啊，好驚啊咁樣咧，咁然後咧慢慢咧就係飲多幾啖，即係熟絡啲嘅時候咧，開始講下自己啲嘢啊。但係你知咧，即係呢啲係表達自己內心嘅嘢咧，係一啲長期嘅訓練嚟嘅。如果你當時你後生嘅時候喺一個封閉嘅世界，啊除咗我之外，仲有冇其他同志咧？係咪呢個世界淨係得我咧咁樣？所以你咧可能到你再接觸到呢啲人嘅時候咧，你已經失去咗種溝通嘅能力，係冇辦法表達自己啊。所以我覺得咧係其實係佢成日啊，你哋又好咧，你哋係新一代又咁幸福，又有組織啊，有咁多 support 咁樣。不過咧呢啲係路係人行出嚟嘅，嗰一代咧已經係犧牲咗㗎啦啊！咁就係我相信我哋連就幸福過佢哋以前嘅，都係有啲人本身嘅性格係好主動嘅，好外向嘅，佢千方百計佢都揾到一班啲嘅朋友，所以咧其實咧有時幸福咧，除咗時代之外，都講你自己咯。我睇翻佢呢班50、60歲嘅人裏邊，佢有啲都係好開心嘅喎。我哋咪咯，係啦，佢哋 join 埋一班就係50、60歲嘅人，長期咁來往3、4個佢就夠㗎啦，唔需要多啊。咁咧就已經係交流好多 information 㗎啦嚇。佢哋雖然冇組織啦，因為呢個桑拿分類咧帶俾一個好處。而家桑拿分類你知啦，有啲係老嘅、老中嘅、外國嘅、肥嘅、young 嘅或者係嗰啲 model 去嘅咁咧就係老嗰度咧就成為一班咧。如果你係老得嚟，你有少少經濟能力嘅咧，佢成日喺度打躉㗎，日日都上去坐下、聚下、見下面，反正佢幾十蚊對佢嚟講負擔得起。所以咁樣咧已經係間接成為咗一個團體。不過咧佢哋就係冇組織，即係冇咩功能，只係大家圍威喂，咁樣發展係唔夠嘅。咁樣發展亦係只係即係你都唔能夠再多即係爭取到更多嘅嘢咯。所以一定要借助團體。而家咧我哋睇啲同性組織，佢都唔係淨係單即係獨行獨斷咁樣嚟到爭取嘅，要聯同埋其他嘅社會組織搞聯盟，咁你一齊爭取所以我覺得我哋呢一代咧係幸福嘅，但係我相信未來嘅新一代咧會比我哋更加幸福。所以嗰啲咧孤孤單單，而家一樣好多好新一代咧孤孤單單唔肯出嚟，唔敢出嚟，咁呢啲牽涉個人嘅問題咯，唔等於以前嗰一代嗰啲人一定係比而家痛苦。我相信咧，你嘅性格同你嘅開唔開心咧有好大嘅關係。所以我哋成日要求就話咧，如果有間政府開間同志老人院，真係好嘅。呢個臨死都有翻啲尊嚴，不過咧可能好多嘢，譬如咧嗰啲新抱啊啲嘢啊，哇乜個家公老爺係基㗎，可能會好多樣嘢。但係問題咧，我總係覺得咧我哋開始老㗎啦，係我哋先要咁仲可以行出嚟企係咪？但係如果有啲咧真係老到咧，我哋唔想見佢嘅，因為佢根本佢啲係放棄自己啊。咁都係尊嚴嚟㗎嘛，同志都係個尊嚴㗎嘛，佢活咗一世啦係咪？點解臨死都唔可以還我清白，變翻佢自己本來咧？咁我覺得政府應該
正視呢樣嘢咯嚇。唔係另一樣嘢咧，我喺當時啲茶敘裏面有睇到咧，佢有啲人咧就係哇一嚟到即係見翻面啊識咗之後咧經過幾次之後 warm up 咗之後咧，哇講嘢講到眉飛色舞啊！而且我哋去開一間固定嘅酒樓咧，嗰啲咁嘅侍應都睇得出你哇你班基友聚會咯喎，你班基友嚟飲茶咯喎，大家咁咧雖然係咁就有啲人就講到忘我啦眉飛色舞，有啲人係驚到不得了死啦！你啲人哇講嘢都唔避忌嘅，嗰個侍應已經猛講聲，第二次唔敢嚟啦，嚇到第二次唔敢再嚟啦，哇驚咗你班人啦！咁我諗相信呢，即係又好難嗱，你好難，你又想製咗個機會俾佢哋 warm up佢哋，令佢哋眉飛色舞啊，講得好投入啊，好開心啊，令到佢哋好中意呢個茶敘啊，成日問下次幾時啊，下次幾時啊咁樣。但有啲又反而嚇怕咗，哇！你啲人講嘢咧完全唔避忌嘅，基啊嗰啲鹹嘢啊，係咁樣咧肆無忌憚咁樣講，當完全忘我無如入無人之境咁樣，都唔顧到隔離左右有咁多人嘅咁樣。佢係過唔到自己嘅關咯。係啦，我諗呢個係自己嘅關，當然啦。我即係對我哋做組織嘅嚟講好難，好即係好難做。又想有個環境令到大家開心嘅、投入嘅，但係顧唔到咁多人，所以呢啲都係冇辦法，即係顧此失彼係冇辦法㗎啦。我想問一樣嘢，其實你哋兩個頭先講開話即係結婚嘅問題，你哋有冇面對過呢個問題？即係當時個諗法係點？有冇乜組織幫到你嗰陣時？我記得最初我嗰個所謂 lover 啦，佢就話佢一到40歲嗰陣時咧，如果一上家咧，嗰陣時就係要結婚，過咗就唔會啊。但唔知點解我又始終都冇諗。咁就過咗啦，就過咗40歲就冇啦。不過只係諗住着婚紗好靚嘅啫，係咁諗嘅咋。咁其他嘅人唔知點諗咧，我就唔知啦。咁萬祥頭先講得好啱嘅，個家如果佢某個同志佢好中意個家，覺得個家溫暖咧，好似我一個死黨就係咁啦。佢真係自細咧係即係姨媽湊大嘅，咁佢就冇咗父母咧就好低嘅。嗰種黏連就冇嘅，姨媽就先係最緊要，就好似係再生父母一樣嘅。咁所以佢呢，所以而家我都覺得即係都好辛苦，不過算啦。佢而家係結咗婚係好，咁咪好咯。佢又有 Mr. and Mrs. 咯，係嘛？咁但係問良心講啊，不嬲我成日都要俾翻啲帶嘅睇㗎。咁佢都要滿足下自己㗎嘛。咁我哋點解去阿桑拿啦咁？唔得，我怕人擠我咁。我唔去咯，咁我點啊？你反正出埠嘅一個人住酒店啊嘛，你出聲話俾我聽你去泰國，我即刻飛去泰國同你會合，帶你啲唔得㗎，唔可以啊咁。咁呢啲咪就係匿埋喺衣櫃裏邊，不過啲衣櫃咧就穿窿嘅，有窿嘅喺度裝咯，裝出邊嘅世界啦，啲虧心事裝㗎嘛。咁我覺得佢到死時咧，因為我答應過佢，我哋兩個之間嘅秘密咧。到死我都唔會講俾任何一個人聽，除非基 circle 裏邊嘅啫。佢老婆啲嘢絕對我哋唔會講嘅。即係佢明我明，大家知得啦。所以而家咧成日咧我就要一有打一有碟咧就俾佢睇㗎啦。佢睇完之後佢包好咗，又會喺地鐵度見翻我面咧就俾翻我睇。就企圖喺呢種之類呢種咁嘅歡樂裏邊咧係攞啲咁嘅滿足。好辛苦㗎！嗱，對於我哋叫咗我講婚姻呢一度，即係上一代嗰啲人嚇，佢而家譬如我哋新一代都話唔主張結婚，但係睇翻上一代嗰啲人，你覺得佢佢哋梗係好慘㗎啦，被逼結婚咁樣。但係佢哋咁樣講喎，佢哋被逼結婚即係痛苦咗某段時期之後咧，當個仔女大晒，而家佢就做爺爺啦，做公公啦，同佢一齊飲茶嘅時候，哇個孫打俾佢啊，一陣間同佢去買嘢喎，拖住佢行喎，佢覺得好溫暖。雖然我係冇同志組織，我係冇 lover。但我有一班咁嘅即係家人嚇，咁咧咁你相對另一啲咧就好打單，從小打單拋啦，連老婆打單拋咧，由頭到尾都係孤零零一個人嘅。咁呢啲人咧就即係凄涼好多啦。所以我哋而家未來咧，如果我哋唔能夠發展到有組織嘅支持，令我哋即係群居埋一齊咧，聚居埋一齊咧，將來我哋每一個人咧，可能你年輕嘅時候唔使結婚，冇結婚嘅壓力，到年老嗰種孤單咧，你都要開始未雨綢繆啦。係啊，啱㗎嗱。所以話咧，老人院真係一定要搞嘅，希望政府正視呢個問題咧，咁樣嚇。咁啊，我哋點知到時裏邊有啲議員，原來你都係㗎，member 嚟㗎咁，唔奇嘅真係。不過佢哋死揞住，因為呢個世俗嘅社會咧係要規定一定要一夫一妻嘛，唔可以兩個男，唔可以兩個女咧。所以我覺得我哋應該要
行先一步咧，都要召集埋啲同志或者咩咁咧嚇，能夠搞到呢啲嘢咧，我諗啊繼往開來咧，將來咧唔係我哋話做始創人，但係起碼咧對同志有個組織咧，一路長去咧，咁以後咧。將來嘅同志比我哋更加幸福，起碼佢名正言順。譬如今年我哋咩反恐同啊300人遊行，舊年300，今年600，出年可能900，正正啲人多嘅，咁呢個就係一個勢力咯，係嘛？嗱，咁我又講下我即係見到件真事啦。咁我哋咪話即係喺同志裏邊咧，有啲同志係年老去嘅，即係中年以上去嘅。咁佢哋咧裏邊咧有一個後生仔係中意啲年紀大嘅同志嘅。哇！呢個後生仔靚咗到不得了，行出嚟成個明星，真係恨死人啊！但係後來佢結婚喎。佢結婚嗰陣時咧就擺酒啦，擺酒擺咗一圍咧就請晒嗰班叔父，唔係先咩叔父啊，全部嚟晒去飲。咁究竟呢個男人佢係即係需要家庭啊，喜歡家庭咧，因為被逼咧，我哋唔知啦。但係居然請咗一班叔父啊，係佢嗰啲前後嗰啲咁嘅啊，即係 lover 嚟㗎啦咁樣，即係互相有好感嗰啲咁樣。嗱，對於我哋好似我講到婚姻呢一度，即係上一代嗰啲人嚇，佢而家譬如我哋新一代都話唔主張結婚，但係睇翻上一代嗰啲人，你覺得佢哋梗係好慘㗎啦，被逼結婚咁樣。但係佢哋咁樣講喎，佢哋被逼結婚即係痛苦咗某段時期之後咧，當個仔女大晒，而家佢就做爺爺啦，做公公啦，同佢一齊飲茶嘅時候，哇個孫打俾佢啊，一陣間同佢去買嘢喎，拖住佢行喎，佢覺得好溫暖。雖然我係冇同志組織，我係冇 lover，但我有一班咁嘅即係家人嚇。咁咧咁你相對另一啲咧就好打單，從小打單拋啦，連老話打單拋咧，由頭到尾都係孤零零一個人嘅。咁呢啲人咧就即係凄涼好多啦。所以我哋而家未來咧，如果我哋唔能夠發展到有組織嘅支持，令我哋即係群居埋一齊咧，聚居埋一齊咧，將來我哋每一個人咧，可能你年輕嘅時候唔使結婚，冇結婚嘅壓力，到年老嗰種孤單咧，你都要開始未雨綢繆啦。係啊，啱㗎啊！所以話咧，老人院真係一定要搞嘅，希望政府正視呢個問題咧，咁樣嚇。咁啊，我哋點知到時裏邊有啲議員，原來你都係㗎，man 把嚟㗎咁，唔奇嘅真係。不過佢哋死揞住，因為呢個世俗嘅社會咧係要規定一定有一夫一妻嘛，唔可以兩個男，唔可以兩個女咧。所以我覺得我哋應該要行先一步咧，都要召集埋啲同志或者咩咁咧嚇，能夠搞到呢啲嘢咧，我諗啊繼往開來咧，將來咧。唔係我哋話做始創人，但係起碼咧對同志有個組織咧，一路長去咧，咁以後咧將來嘅同志比我哋更加幸福，起碼佢名正言順。譬如今年我哋咩反恐同啊300人遊行，舊年300，今年600，出年可能900，正正啲人多嘅，咁呢個就係一個勢力咯，係嘛？嗱，咁我又講下我即係見到件真事啦。咁我哋咪話即係喺同志裏邊咧，有啲同志係年老去嘅，即係中年以上去嘅。咁佢哋咧裏邊咧有一個後生仔係中意啲年紀大嘅同志嘅。哇！呢個後生仔靚咗到不得了，行出嚟成個明星，真係恨死人啊！但係後來佢結婚喎。佢結婚嗰陣時咧就擺酒啦，擺酒擺咗一圍咧就請晒嗰班叔父，唔係先咩叔父啊，全部嚟晒去飲。咁究竟呢個男人佢係即係需要家庭啊，喜歡家庭啊，因為被逼咧，我哋唔知啦。但係居然請咗一班叔父啊，係佢嗰啲前後嗰啲咁嘅啊，即係 lover 嚟㗎啦咁樣，即係互相有好感嗰啲咁樣。所以我哋對於話結婚，即係咪一定話俾同事聽唔好結婚咧？你結婚嘅時候最好就係能夠話俾你個伴侶聽，你係同志啦，呢個最完美啦。但係人生唔係咁完美㗎嘛，人生唔係咁完美，就算你夫妻間啊結咗婚啊，都有互相嘅秘密啦，或者互相嘅過去啦，或者丈夫出去偷食就唔會講俾你聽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如果你揾到一個女人，你除咗對佢係冇性之外，你喺背後你又做咗好多你自己私人嘅性生活啦咁樣。咁咧，所以好多男人話明知就係覺得對個太太唔住，對個太太更加好，更加愛錫個太太嚟補償翻俾佢得唔到嘅嘢。咁而建立一個即係幸福嘅家庭。所謂幸福嘅家庭咧，我相信好多家庭係冇咩家庭話冇缺陷嘅，完美嘅好少，一定係有啲缺陷。不過可能幸福係大過嗰個缺陷，咁咪冚到啦。所以我覺得如果你當你結婚嘅時候，你話我又想有時我自己嘅家庭，又唔想呃人，咁我點咧？咁嗱，你又諗啦。如果你話我能夠除咗某啲嘢做唔，有啲嗱你跟我乜嘢都俾到你，係冇錢。
冇錢都好慘嘅喎，貧賤夫妻百事哀嘅喎嚇，要同你捱嘅喎咁樣。咁啊嗱，你跟咗我有錢有面乜都俾晒你，係冇性啫咁樣嚇。咁呢啲即係我諗每一個家庭咧，總係有啲嘢係唔完美嘅。但係如果你個幸福係大到咧，可以咧即係話大嚿細嚿嚇，大嚿冚到細嚿咧，咁就算即係兩個人之間咧，點都係唔可以話即係有秘密唔出奇。你個心真係想對人好咧，你對人好咧，所以我覺得咧，而家我睇翻上一代好多結咗婚嘅同志。你覺得佢好慘咩？佢而家晚年又好幸福喎，經濟又冇問題喎，有人照顧，唔使擔心我啲仔都話明㗎，唔會送我入老人院㗎，親自嚟照顧我㗎，咁樣喎。所以你新一代嗰啲咧，你對於呢個係咪一定叫唔結婚咧？我諗每一個人自己即係自己按照自己嘅處境嚟決定啊。我相信結婚嘅同志咧都可以有幸福。你話結婚但係唔完美喎，有啲人瞞住太太瞞住對方喎咁樣，呢啲我相信普通嘅男女夫妻咧都有好多呢啲秘密，互相之間有一套電影叫《結婚的秘密》婚姻的秘密。所以你話既然有呢個冇咁大嘅秘密，你以為你唔講啫，可能你太太嘢都好大嘅秘密，亦冇講過俾你聽，係咪啊？咁總之大家能夠咧，大家即係唔即係你唔嫌我乜嘢，我唔嫌你乜嘢，大家就係有缺陷咁樣，兩個有缺陷嘅人走埋一齊，建立一個更好嘅環境，即係我哋走埋一齊咧，缺陷變咗冇咁大缺陷啦，咁都係一種創造所以我覺得咧，未來我哋新一代嘅同志係咪一定唔結婚咧？我有保留啦。不過我想問一個問題，之前咧就推翻之前講咧，就話你哋初初入去呢個圈嘅時候係冇同志組織，咩都冇噶嘛？記唔記得係邊度開始識得進入呢個圈㗎？嗱，我咁樣嘅，咁咧我就廣大有個叫何式凝啦，你識嘅啦嚇。咁何式凝咧就係當時咧我喺突破時刻做義工嗰陣識佢嘅。咁咧佢人人都知我係同志嘅啦。咁佢做咗大學講師之後咧，佢就話佢要做一個題目係講同志，唔知乜咁嘅，要訪問好多同志嘅。咁啊叫咗我其中一個啦喎。好啦，咁啊單獨見完之後咧，又話要再搞一個聚集晒你啲同志出嚟，又要一齊唔知傾啲乜咁樣。咁我就去到某一個人屋企，咁咧就係見到好多同志，見到同志之後咧，就有人話俾我聽，原來你係基督徒嚟㗎，嗰有一個叫基恩之家喎，乜喎，咁就我就聽咗資料，就根據佢啲資料去摸索，咁就去到基恩之家，我就咁樣開始㗎啦。但基恩之家之前係邊啲人咧？我就記得咧 Alan Lee 咧，我識佢嗰陣時咧，佢就話搞咧，我記得佢第一次開幕咧，就仲喺嗰個是但唔係咩街，唔係安蘭街嗰個賣花嘅擺花街，好似嗰度上面嗰個健忘新記咧搞個 party 嘅。咁當時咧就叫我哋做 show 做成嘅，嗰陣時係第一次成立嘅，我覺得。咁後來先有呢啲嘢嘅。咁之前咧就小明紅我都知道下多少，但冇今日都係漫長咁講咧，就係聚集埋一紮人啊，咁即係甲乙丙啊 ABC 啊咁大下啦，咁識埋有一紮咧，嗰一紮凝聚你有時都會有嘅，有時都會你中意我中意你，呢啲就我哋唔理佢啦。嗰啲其實喺我講呢即係何式凝之前咧，我都知道有 10% 呢樣嘢㗎啦。但係咁點解我哋冇參加咧？第一冇好多人引線啦，穿針引線啦。第二其實我哋參加過10% 嘅唔知第二屆定第三屆搞嗰啲咁嘅聖誕聯歡舞會，哇！嗰陣時好似收200幾蚊，我哋覺得好貴，即係對我哋嗰陣時打工階層嚟講咧，覺得好貴。係咪嗰啲人咧，好似都全部都係即係高即係中層啲嚇，中層啲嘅喎，高貴波斯貓，使得起錢嘅喎嚇。咁下玩親都話300-400蚊嘅喎，即係好似嗰啲活動唔係我哋玩嘅，即係除咗我，所以我哋覺得咧，我哋就冇加入呢啲組織，咁解啦嚇。咁所以後來而家有呢啲組織咧，同志組織咧變咗就吹水會啊咩咁啊，係啊大眾化啲啊，甚至乎傻啲咁啦嚇，會有電影欣賞會啊咁啊，去旅行啊行山就話唔錯㗎，起碼呢個係一個聚集咧，即係開始大眾化啲，唔一定咁高級咁高檔嘅。應該咁樣講嘅，呢 10% 咧都係由中層嘅人組織嚇，即係中層嗰啲人咁組織咗之後咧，嗰啲係比較即係咩階層或者有錢啲嘅啲嗰啲啦咁樣嚇。咁我哋雖然撈唔埋啫，大家慢慢一路發展咧，就會分裂嘅啦嘛。不同嘅組織就按不同嘅需要出現不同嘅組織。咁慢慢就話基恩之家啊、同建啊、逍遙派啊、一間有女子組啊咁樣嚇。咁咧就慢慢分裂出嚟。咁我覺得係即係呢個係進步咯，係一個發展咯。不過我想問你，見到呢個發展，你覺唔覺得
呢個發展好似好集中喺年青人，即係大家好似諗啊點樣去幫而家年青人，點樣接受自己身份，或者佢哋面對咩問題。但係對一啲上咗年紀嘅同志，其實你覺得嗰個關顧其實係咪仲發展緊，或者個空間會更加大？可以呢個世界咧，永遠都係不完美嘅啦。無論做幾多嘢都係不完美嘅啦。所以人到最後咧，你嘅幸福應該係靠自己最大，係靠組織係次要嚇。咁另外咧，我哋又講翻即係啲組織係點樣形成嘅，即係時代點樣推動嘅咧，一定係有前因至有後果㗎，有上一步至下一步㗎。咁我自己我認為咧。同志喺咩組織有一段時間百花齊放，百花齊放之前係一段咩時期咧？首先就係咧出現咗啲大明星、大歌星，佢哋咧就被嗰啲同性戀同埋異性戀嘅人異口同聲，一口咬定一定係基嘅啦，佢唔係基我就話乜乜乜咁樣嚇。咁好奇怪喎！當呢啲人啊，呢啲大明星、大歌星嚇被謠傳，我哋就叫佢大家姐啦嚇。咁被謠傳咧係基嘅時候咧，佢喺藝能界咧始終企喺一個好高嘅地位喎。咁呢個一個好高嘅地位咧，我自己喺旁觀觀察咧，我認為咧係對全港嗰啲即係軟化緊同嗰啲其他人啊對同性戀嘅憎恨，因為接受呢個大歌星、呢個大明星，圈內圈外都一口咬定佢係嘅啦。而佢始終企喺一個咁高嘅位置，一個人藝能界企喺咁高位置，好大社會影響力㗎嘛。我相信佢嘅影響力就係軟化緊好多人對同性戀嘅憎恨。好啦，咁呢個係第一步。第二步咧就係當97嚟到嘅時候咧。香港嘅社會咧就成日強調話，我哋要喺97嚟到之前咧，要建立一個人主啊、民權嘅社會。等中國政府嚟到嘅時候咧，一搞到唔開心，大家衝突嘅時候，識得話我哋民主社會嚟嘅喎，我哋人權社會嚟嘅喎，樣樣講人權。所以當時我哋搞組織嘅時候咧，我出到去啲大學啊，去到咗神學院啊，去到做啲對話嘅時候咧，我哋唔係淨係講你可憐我啦、同情我啦、諒解我，都唔係淨係咁樣講。我哋講到好多人權，講到好多即係平等啊、民主啊，都嗰陣時講呢啲啦。咁我哋借助大家成個香港。希望喺中國嚟到之前，我哋咧就建立咗呢個民主社會。等中國咧推翻唔到我哋嘅時候咧，我哋亦借題發揮。咁第三咧就係當時嗰啲人嘅即係已經撳唔住啦，好多新一代都撳唔住啦，又遇到啲有能之士啦，有啲出現啲領袖嘅人才啦。咁我相信咧係三合一，即係一啲大歌星軟化同性戀嘅恐懼啊。咁然後咧就係借住民主呢個口號，再加上出現一啲新嘅人才，咁就組成咗即係組織就出現啦。啱嘅，咁啊好啲嘅咁樣，冇咁舊時我哋聽到同性戀三字係震嘅，真係驚嘅，唔敢提嘅。而家唔係嘅，細細嗰啲僆仔家就嚇你搞基㗎咁，我覺得係冇咁得人驚，人哋覺得。同埋咧，有啲係好正面化咗嘅嘢，就唔係當有啲都係好奇咧嘅，嗰啲好。好即係好不擇手段啦，或者係為咗暗戀一個人咧，明知人哋唔係基嘅，偏偏人哋逼，好似話攣你咬，直咬攣咁樣，嗰啲就好少數嘅啫。咁嗰啲人咧，我覺得佢就好可憐嘅咁。但問題而家新一代，我睇到新一代嗰啲咧，似乎係性多過愛係嘛？性多過道德教或者咩嗰啲咁樣。所以咪點解而家出咁多14歲何可林啊，跟住9歲嘅神童啊咁？呢個潮流係咁嘅，越嚟越多。但問題當佢哋越發達呢啲嘢咧，但係佢嘅嗰個道德文化生活水準係低咗嘅。而家啲僆仔都係聽講話啲後生輩嗰啲咧係冇嘅，只有性嘅，就唔識計啲人唔識啊，甚至乎喺屋企你有冇叫爸爸媽媽早晨咧？佢就冇嘅。咁呢樣嘢我覺得我哋所謂老一輩啦，或者前輩啊成日咁咧，我哋好應該推廣呢啲嘢，等下一代咧。即係更加俾人一個好正面嘅，基同出邊人冇乜分別㗎，一樣做得咁好。無論係海外華僑，度度都係全世界有中國人嘅地方，一定有好好嘅基。同埋你正話係咪即係嗰啲人啊比較孤零零慘啲咧咁樣？如果我同佢哋接觸咧，我又覺得咧永遠都係咁樣嘅。呢個世界正中有負，負中有正，係咪啊？咁所以你嗱當時啲人話啊嘛，而家啲人咧咁容易散。啊，咁啊，梗係咧咁容易識到人，我使乜大家唔啱咪散咯？我使乜要付出咁多努力咁樣？所以咧當時嗰啲人話咁難識到一個，喂，我梗係要好好地珍惜啦，我唔搲住你啊，係咪？甚至唔好話 lover 啊，識到個大家係呢啲人都搲住朋友啦，成日咁啊。所以咧，我見過啲人咧，佢哋係兩三個朋友嘅啫，呢啲朋友兩三個都知己咯嚇，係啦，就唔想多，亦唔想曝光，亦唔想因為咧即係亦唔想接觸咁多人，大家都好驚，所以兩三個朋友好似一世。
嘅啦，佢就夠嘅啦。咁一個小圈子，當然呢個發展係唔夠嘅。如果你，但我哋每個人唔好忘記，你最後嘅幸福咧，最後都係負責係任務係你自己。所以組織咧唔係俾你依賴嘅，組織只有一個渠道，你經過呢一個平台之後咧，就去到第二個地方㗎啦。所以我曾經經過組織，然後我就去到第二度，去到我自己而家更理想嘅狀態。我覺得我而家雖然仲係冇參加同志組織任何運動，我覺得我係即係以前我覺得開心，而家我仍然係即係冇，因為冇再同組織聯絡咧，就冇咁開心，一樣係即係可以有自己開心快樂嘅生活。咁性格係唔同啊嘛，個人性格都唔同㗎。你基與及唔係基，你都係要開心過日㗎。好似話齋，今日係啦，所以咧係啦，所以咧你嘅快樂、你嘅幸福咧，到最後係你自己。組織嘅功能係咩咧？組織嘅功能就係咧，將整個同性戀係由水底、地底升上嚟，要見得光，抬得起頭，唔怕話俾人聽你係同性戀。呢個就係組織嘅功能。但係組織唔能夠為你帶來最後嘅幸福，最後嘅幸福都係靠你自己。即係話要爭取，係咪要自己爭取先？所以咧，我哋如果爭取話，譬如你話咩將來嗰啲同性戀者嘅同性戀者之家啊，大家住埋一齊啊，好似人哋話馬來姊妹屋啊，馬來西亞嗰啲排屋啊，阿姑婆一間屋啊，呢啲咧係專業組織幫你做，或者個好多咩福利啊住屋啊醫療啊，呢啲係需要組織幫你做。但一個人開唔開心咧，到最尾都係講你自己。所以我哋要分開個人同組織嘅分別。所以話如果我哋同自由行咧真係嘅，就算係白擔把遮出嚟，擔拐杖出嚟咧，我覺得佢好光榮咁話咧，我係基。我覺得如果能夠做到呢地步咧，我哋嘅同性戀文化就已經好。咁呢個我諗佢路程好遠啊！我哋由咧即係社會對同性戀嘅憎恨，然後慢慢咧就發展到當我哋出去對話嘅時候咧。話嗰啲人嗰啲法文咧好有火藥味，然後慢慢發展到咧啲人咧黑喺個口面對住你，但係佢又唔鬧你啊。然後慢慢發展到咧就係口和心不和啊。然後慢慢發展到咧冇咁討厭你，可以接受咧咁樣嚇，就唔係又唔係憎你，但係又唔係中意，又唔關我事。咁所以我相信我哋而家去到，然後再慢慢就係接受你啦，冇所謂啦。冇所謂就係咁樣喎，唔發生喺我身上，唔發生喺我親人身上就冇所謂啫喎，發生喺我親人身上就好有所謂。然後再去到最終極嘅理想，就算發生喺我親人身上，佢永遠都係我嘅仔女，佢永遠都係我嘅阿哥哥，永遠都係我嘅姐姐，永遠都係我嘅親人。咁呢個係呢個歷程，一個好大嘅歷程。咁而家究竟我哋去到邊一點咧？我相信咧係同性戀去到咧由憎恨到黑起口面對住你，但係又唔鬧你。然後到咧面和心不和，可能而家就喺黑起口面對住你，但係又唔鬧你，同埋面和心不和之間。所以咧未來仲有去到話親人都係我嘅一部分。你仲爭幾多步啊？爭好多步。咁當然啦，好似我有個 friend 咁樣，佢就話死啦！我知道我個叔唔知會唔會我懷疑個叔都係基嘅喎咁樣。咁我就俾個心理準備佢嗱，你真係有心理準備下嗱。如果真係嘅話，咁你點先？一笑啊，還是走唔切匿埋咧咁樣？我俾心理準備喎。果然間真係有自己嘅喺身嗱，見到個阿叔，哇死咯！真事啊！真，咁我哋唔使驚啦，唔使驚喎。即點解咧？嗱，即刻同我打招呼咯，大家 understood， 你明我明，阿叔即刻就換衫走人。但係以後咧屋企咧紅白二事咁聚頭噶嘛，一聚頭唔係大家點下頭唔係點啊，冇嘢啦。以後仲反而而家 OK 咗，知道阿叔係咁，大家 understood 咗嘛，好多嘢，所以佢懷疑啊，死啊我外甥係咪啊？我呢啲我唔你唔好理啦嚇。總之你覺得對呢啲嘢處變就不驚，唔好驚就得噶啦。你唔驚就冇事。唔少好似阿某君朱培慶咁啊，使乜驚啫？根本你滾啫嘛，咁所謂啫陰公為咗咁而冇晒呢啲公積金，即係你幾唔抵嘅我覺得唔需要啊。咁係基咪基啦，當然嗱唔排除有啲基咧係好差嘅，明明人哋唔好嘅就硬係要中意人哋，搲人哋嘅，我覺得呢啲就有啲問題。不過呢啲係好少數嘅啫，係咪？大多數嚟講咧。最緊要唔好勉強啊！佢唔係嘅，你點教都冇用㗎。係呃佢同你波咗一次點啫？我一生喺我人生裏邊，我都遇咗幾個係波咗一次嘅。以後點解佢當時佢揾我嘅，點解而家後來揾翻佢唔肯咧？
佢當時咪發姣咯，一次啫嘛，以後冇㗎。但我想問佢係咪基咧？個心裏邊只係等佢祈禱裏邊咧，希望佢唔係基咧。我好彩食到個唔係基嘅咯，咁只係咁諗嘅啫，係嘛？咁我哋又講過，即係同性戀，即係對社會，如果同性戀被社會接受，對社會有幾大嘅影響咧？咁樣，咁而家大家知道啦嚇，好多泳池嚇，嗰同性戀好猖狂嚇，去到嗰啲咁嘅physical 嚇，哇！我 super 話俾我聽，你嗰啲 man 把唔知幾猖狂嘅，嗰啲窗簾啊，嗰啲肉簾啊，張肉簾啊，中間剪咗個窿啊！係我 super 話俾我聽過喎，話即係我人哋知我話你哇嗰啲眼神啊，好似食咗你咁樣嘅嚇。嗱，但係咁樣講，我哋話呢個係咪唔好影響咧？我哋相信有啲人咧，因為我而家喺桑拿嘅地方識咗啲男仔咧，佢係結咗婚，佢係本身中意女人嘅。我相信有啲人咧係一啲叫做宅界人。宅界人就係話啱啱如果我啱啱到時你又順我眼嘅，我又肚餓嘅，又就手嘅，即係好多嘢製造嗰個時機啊！咁我咪發生咯，讓嗰樣嘢發生咯嚇。啱啱喺 steam room，你又令得我好舒服嘅，你又唔使我做翻俾你嘅，咁我咪 enjoy 咯嚇。已經咧即係多咗呢啲人啊，多咗呢啲人。當然有啲人好憎，即係等於你去到個桑拿，你又係 man 版，我又係 man 版，我掂下你都可以發片掘住我㗎，係咪啊？唔係咩就中意你噶嘛？咁你想得你唔係咁，你掂人哋就俾人打添喎嚇。所以咧有啲人唔接受嘅，就算你係基，我係基，你唔係我杯茶我就唔接受你。你掂我一巴兜你咁樣嚇。咁但係喺嗰啲所謂 physical 嗰啲人，即係你既然咁大膽釣魚，你咁大膽去冒法律嘅險，冒俾人哋趕出去嗰個會，冒俾人報警，你都去做嗰樣嘢。但係好啦。雖然冇有啲人咧，當然咧冇得好小心啦，有循序漸進咧。事實上咧，佢哋話釣到好多佢以為直人嘅人，嗰啲人係有女朋友又結咗婚嘅。我相信係一啲宅界嘅人，啱啱當時，如果你又令得佢好舒服啊，啱啱佢又肚餓啊，你又就手啊，就結合到噶啦。咁好啦，咁我哋話哇，搞到好多唔係嘅人變同性戀喎。咁但係我哋又要倒翻轉頭咧，睇翻啦，同性戀嘅人有冇情況又變翻啲異性戀咧？我哋同以前參加過華人同志大會，我聽過啲古仔啦，話啲同志、男同志、女同志嘅組織一齊做嘢，一齊係做嘢嘅時候，做就發覺呢個男同志愛上嗰個女同志，嗰個女同志就愛上嗰個男同志。我哋親口聽嗰啲現場，第一身嗰啲人講㗎啦。好啦，咁咧我有一個真實嘅古仔咧，就係我一個女同志同我講嘅。佢咧嗰陣時咧就同一個女同志就住埋一齊啦。咁啊兩個男同志就一 pair 嘞喎。咁啊大家為咗咧減輕嗰個成本咧，一齊租一個單位，租個單位兩個房，即係你一間房我一間房啦。咁咧就咧有個男同志係成日過去喎，同佢個女同志傾偈啊，講笑咁樣喎。慢慢咧，係啦，呢個男同志就愛上嗰個女同志啦。因為呢個男同志愛上嗰個女同志之外咧，就令到呢兩 pair 嘅男女咧就要拆散啦。就要分手啦啊！因為咧就呢個男同志愛上嗰個女同志，所以我哋到最後咧就講到性向咧係有無限嘅可能性啊！我話譬如話我以為我唔會中意呢種人嘅，到我你會中意；等於話我唔會中意肥嘅，到頭來你個粒塊係肥嘅；我唔會中意老嘅，到頭來你個粒塊就係老嘅。所以咧，我哋對於人嗰個可能性咧，嗰個自己都唔知自己嗰個潛在嗰個可能性咧，係一定嘅保留，唔好講得咁絕對啊！唔好講得咁絕對。所以我相信話同性戀嘅人會搞到啲異性戀嘅人。如果你係唔得，你係唔中意嘅，同性對同性戀啊，桑拿都係發生唔到啦。跟一條街佢都係唔溝你㗎啦。即係桑拿釣魚咁樣跟極佢都係唔溝你，唔溝你就唔溝你，就唔溝你嘅。但係咁樣嘅唔溝你之中咧，佢自己都周圍釣都冇啦，翻轉頭佢都會話你翻嚟咁咧好多回頭草㗎。咁咧所以我唔介執二攤，我成日執六攤㗎，執人六攤。萬祥就可愛就呢樣嘢，點解萬祥咧？佢好老實啊，佢絕對唔會掩飾自己嘅，所以我覺得萬祥呢個人咧做好人唔係真得好緊要㗎。佢絕對唔會話自己我係剩女，我頭上有金圈，唔係啊！
我哋打咗16層地獄咧，仲有一層17層嗰個墊底嘅。所以我哋觀察啦，我講最近一件真事，我就喺桑拿就識咗個男仔，外形幾好嘅。咁啊，大家即係咧，我哋玩完之後啦嚇，咁我就同佢講 thank you。佢點解你講 thank you 嘅？佢話你哋興講 thank you 㗎，我話係啊，興講 thank you。佢話點解我同同學玩，佢哋又唔講 thank you 嘅咁樣？咁我心諗呢，咁你係咪㗎？即係你係義工，你係讀社會學，所以上嚟知多啲啊嚇。因為話你本身我好好奇啊，我當然唔會追究咧，亦唔會大一次就完咗啦。所以我相信未來咧所謂同性戀、所謂異性戀性經驗咧，可能只係人生嘅一啲嘅經歷、一啲嘅階段。有個即係同性，就算你係直人，一生係直嘅，但係你有個階段咧係有同性戀嘅經驗。等於咧，其實我哋好多基咧係有個同女人發生性關係嘅經驗嘅喎。因為我聽到譬如話佢喺台灣嗰度剪頭髮嘅，咁大家飲醉酒嗨咗，咁嗰個女仔係搞下佢，咁佢哋兩個咧就發生咗關係啦咁樣。啊，咁佢覺得發生呢個關係咧，佢俾一個機會自己試下，睇下自己會唔會中意，撻唔撻得着。咁啊呢啲結果咧就有人撻着，有人撻唔着，有人經過一次就算數咁樣。咁呢啲可能性咧，如果我哋能夠聽多啲古仔，接觸唔同多啲人，或者多啲人啊肯將自己嘅經歷講出嚟咧，可能我哋會有更多自己意想唔到嘅嘢咧聽到嘅。係我咁你講得啱啦。阿 D 君又係咁啦，我有個 friend 係 D 君啊，佢就係咁啦，真係就係飲醉酒啦。嗰個女仔咧就喺外國翻嚟嘅。就係嚟香港讀書讀1年嘅啫，大學咁就真係飲醉酒撻着咗啦。咁我都好，因為好老死咧，我問佢老實就講你得唔得㗎？佢半軟半硬啦，咁都入到嘅咁。又俾佢好彩喎，小命噃，一鑊就有咗嘅話，有咗啊！咁咧原來佢有阿媽，有2個媽嘅，咁變到屋企咧3個人湊個孫，就愛仔唔愛乸。就補咗筆錢俾女仔，呢個女仔當反正嚟香港，然後佢生個仔之後就留咗個仔咧就走咗啦。所以呢個仔而家咧大咗咧，聽講話喺外國咧就都唔係咁好啦，好似話做咗啲咁嘅黑社會啲咩咁啊。咁呢啲唔知佢啦，但起碼嗱，你個家已經有後啦啊，咁你得啦，安排咗同父母有交代啦，係咪？因為9代單傳噶嘛咁佢咪好彩咯咁，但係而家佢仲喺外國未翻嚟，咁啊所知嘅就唔係好多，咁就知道佢咧真係有啲咁嘅嘢，真係好似萬強講啱，一晚定情咧，有啲都會有喺我哋人生裏邊，即係當然啦，我哋絕對中意男啊，唔中意女啊嘛，但係有啲真係都會試過咧，可能會係嘅，所以我哋都會同啲後生講，如果當你唔係好清楚你嘅係咪真係中意男仔嘅時候咧，你不妨如果真係9代單傳嘅試下。結婚或者拍拖，真係唔中意嘅，冇 feel 嘅，你唔學得我哋講嘛？我哋女仔磨啦，4步磨啦，磨極都唔起頭嘅，咪知道自己中意男人唔中意女人啦，所以唔同嘅個都。而且咧，我哋再睇翻同志運動咧，喺社會嗰個層面嚇，咁咧就係單睇即係單獨一點就係同性戀追求自己嘅自由啊空間啦。如果我哋社會層面睇咧，我哋係由父權時代咧慢慢轉移到人權時代。喺父權時代咧，乜嘢都係由父母決定你嚇，你包括咧你唔願意嘅都要結婚，唔願意嘅你都要生仔，咁呢個係父權時代，就好多人被犧牲咗啦。咁而家我哋同性呢個運動咧，除咗係同性戀係用借助人權啊、民主呢個你嘅口號之外咧，我哋係由父權去到民權啊、民主人權嘅時代咧，就變咗人有好多個選擇啦。你可以結婚，抑或唔結婚；你可以選擇男人，抑或女人。啊，咁樣令到我哋嘅可能性多咗好多，而且咧最後決定咧喺你身上，而唔喺你個父母身上，唔喺你嘅家庭。你話父母，我父母都係受壓迫嘅，我父母都係俾呢個社會嘅觀點壓迫嘅咁樣。所以咧，我哋改變呢個社會咧，就社會唔再壓迫父母，父母又唔再壓迫我哋。到最後我哋嘅決定權咧喺翻每一個人身上。呢個就係咧同性戀運動咧，即係一路推到最尾，就變成即係其實係由父權時代進入到人權時代。好精彩，真係好精彩！我第一次做節目咧，係可以完全唔使繼續問問題。其實臨尾都想講就係話，
點解會做今集節目呢？就係、我覺得其實冇以前呢，就唔會有而家。咁其實一路以嚟，我覺得其實同志組織好多時都會諗點樣去做跟住嗰個來年嘅生活，或者點樣去兼顧一啲年輕嘅新一代嘅同志，我哋點樣去爭取人權，永遠係向前望。但係我會覺得就係、其實當我哋向後望嘅時候，其實有一班已經上咗年紀嘅同志，佢哋係存在喺度。咁其實我哋俾咗幾多嘅關顧俾佢哋呢？咁另外一樣嘢就係話，佢哋雖然以前係冇組織，或者一班人以前係冇組織，但係其實喺冇組織裏邊唔係代表佢唔係做緊同志運動。喺嗰個生活，喺嗰個嘅時空有佢嘅限制下邊，佢嘅生活已經係一種態度同一種嘅運動。咁我覺得其實嗰個同志運動唔可以淨係睇翻話由有十分一會或者有或者有 Horizons 開始，而係話其實之前已經有人係做緊一啲嘢，凝聚緊一批人。如果冇以前嘅 home party，冇以前嘅你哋有幾個姊妹已經去飲茶嘅話，咁何來會有十分一會呢？因為根本上冇人凝聚嗰批人出嚟。咁所以我睇同志運動，我喺近排再睇嘅時候就係覺得係其實可以再推前，唔應該由十分一會開始睇起。而係話有人小明紅，大家睇小明紅，因為小明紅係第一個出嚟講嘅，但係小明紅之前已經有啲人係聚緊一啲人。咁小明紅都係被聚翻嚟嘅其中一個人，咁我覺得其實嗰個發展其實由從始至終，我覺得已經有一批人係做咗一啲貢獻喺度。咁我今日揾到兩個，我好開心，尤其萬祥真係好耐冇出過嚟，咁我好開心。咁其實我希望年輕一輩嘅同志聽翻呢一啲嘅事嘅時候，再去諗翻，其實你自己有嘅空間，你哋今時今日擁有嘅一切，其實係由好多好多由細沙開始一路凝聚到而家今時今日，大家可以話有一個。我哋今日有一批人喺度，我知道有一啲新嘅社工或者其他人喺度做緊嘢嘅時候，我哋唔會諗到將來會係點樣樣，但係我哋相信將來會係更加好。臨尾你哋有冇咩補充想同大家？所以我哋唔怕啦。我覺得我同萬祥咧，我哋都時都肯出嚟咧。做小丑都唔怕㗎，我哋。做小丑一定要話俾人聽，即係話俾人聽，點解你哋唔減咧？我哋咁老都減咯，所以我哋一定要咁樣保持翻呢個活躍嘅俾人睇咧。同志存在喺30、40、50、60、70年代、80年都係一樣會存在嘅，但問題不過我哋減，好似今年反恐同咁樣，我見到個 friend 喺加拿大翻嚟，咦？佢即刻埋嚟就攞住張旗即刻行啦咁，因為佢嗰邊慣咗有呢啲遊行啊嘛，係咪？咁但係我覺得周圍望下，佢一見唔到我哋啲同輩嗰啲咧，就算你擔拐杖嚟都好啊咩？但係我諗佢唔出嚟，但係唔出嚟唔緊要啊，最緊係佢哋咧，第時啲養老金啊啲嘢咧捐晒俾我哋咧，我哋嗰筆錢凝聚咗咧，將來就為好多同志做好多基金，幫同志讀書供佢哋乜嘢乜嘢，嗰啲發展咧係未來一個潛力好大好大嘅。呢個期望嚇。咁咧我就想對即係聽節目旁邊嘅即係聽眾講一句説話啦嚇。我希望你哋多啲咧支持呢啲組織，支持呢啲電台節目，多啲有反應，多啲咧就係或者係一啲捐贈啊咁樣，因為實在需要嘅。因為我哋需要呢啲組織咧幫助我哋拓闊我哋嘅空間，我哋嘅自由度，我哋嘅發聲度嚇。但係人咧到最後自己嘅快唔快樂咧，到最後咧，如果你過咗21歲咧，你就要為你自己嘅快唔快樂咧負責任㗎啦嚇，就唔能夠依賴呢啲組織。組織咧只係俾你做一個踏腳石嘅啫。我嘅姊妹都話過啦，好信嗰句説話。佢話 Kenny，你知唔知道啊？你一眯埋眼啊，邊個抬你出去你都唔知道啦。呢句説話我成日記到而家都仲記，真係㗎。我哋揾埋咁多錢做咩用啫？除非你安排好晒，如果唔係嘅時候，啲錢留翻俾同志組織係最好㗎，唔係俾我㗎，係俾將來發展㗎嘛。萬祥你話係啊，都係咁。呢個我要咁樣講係啦，我哋都話有而家我哋知有啲名人咧，佢已經話咧佢又冇咩親人啊，單身嗰啲咧已經係咧準備咗一啲平安紙，咁啊寫咗咧就係10幾個慈善組織。咁我希望將來咧有更多嘅人咧係喺呢10幾個慈善組織裏邊咧，其中有一個原來同志組織同志組織，我發展基金嚟到支援嘅咁樣。我希望呢個觀念咧慢慢擴散到同志組織係你嗰啲善款俾邊一啲組織裏面其中嘅一個，咁呢個係我哋最大嘅理想啦嚇。譬如你係收養，咁你試過收養未啊？有啲人就話中意咧喺譬如有啲大陸嘅有啲愛滋村係嘛，喺嗰度收養嗰啲咧。好，你姓咩㗎？姓黃㗎，揾個姓黃嘅養大佢都好㗎。我諗呢樣嘢都係好㗎。呢樣嘢唔知就考慮到大家有冇諗？呢個就係另外一個方法啦。除咗老人之外，
就有呢個，唔好理佢將來養唔養你，但起碼你係培養咗佢，因為佢好不幸嘅，佢哋父母可能為咗捐血或者聖師有愛滋咁樣係嘛？咁我哋又覺得咧係喎，如果有啲仔女將來服侍我哋，但我哋諗住有老人院噶嘛，如果冇老人院先有仔女服侍我哋啫，如果冇仔女咁點算啊？咁咪自己嚟咯，養大咗都係為社會。將我哋錢貢獻咗養大嘅首歌，我諗都 OK 㗎。不過聽你啊，我諗同志老人院咧，你呢代見唔到嘅。咁我唔係，如果咧為後人咧，唔係，同志老人院見唔到唔緊要，最緊要咧佢個花園裏邊咧，佢有啲骨灰啱咧，俾我抌喺嗰度，或者咧將我啲骨灰第時喺嗰度種一棵樹，咁我永遠都喺度啦，有棵樹喺度嘅。你中意點啊？等我關佢啊，點啊？好啦，咁今日多謝晒萬祥啦，多謝晒 Kenny，唔該晒你哋兩個，拜拜，你走啦嘛。